好啦，我哋今次呢，而家呢，我哋哇咩事好興奮喎呢位小姐，我哋呢又嚟到呢一個嘅一年一度嘅聖誕旅行。我哋今次去嘅地方呢，望下先，就係紐約啦。我哋要3:25到班。好，而家其實呢，機場呢，大部分呢都閂晒㗎啦，冇乜人，係唯獨是得佢哋咁興奮嘅啫。好，紐約見。拜拜。 Okay, let's go. 我哋而家咧就啲嘢食就到咗啦。呢個咧就係奄列，呢個就係奄列，有 mushroom 㗎，裏面係有蘑菇啦，有沙律，有啲沙律啦。呢個咧就係 granola，有啲士多啤梨啦，有啲藍莓，呢個 green yolk，有個 yogurt，有呢啲。係啦，呢啲 granola，一個好呢個咧就係好為食嘅哥哥，佢有食緊三文魚 toast。好啦，我哋開餐先啦。你開餐先啦，而家交俾導演熄機，拜拜。拜拜。Grand Central Terminal 位於紐約市曼克頓中城區，佢係1913年正式啟用之後，一直都係紐約鐵路嘅中央樞紐。唔講你唔知，呢個站有好多亮點，其中一個就係車站天花板描繪咗地中海冬季星空黃道12宮星座，而呢啲星星更係以24K 金箔點綴。不過呢啲星座嘅方向係完全左右相反嘅，有人就話係從上帝嘅角度去睇星空，唔係用我哋嘅角度去睇。唔知你哋又同唔同意呢？另外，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車站中央詢問處有一座時鐘啦？呢個鐘係整座車站裏面最具代表性嘅地標，佢有4個鐘面，喺唔同角度都可以睇到時間。鐘面係由最珍貴嘅蛋白石而成，而家估計大概係去到1000至2000萬美金，可以話係全世界最昂貴嘅時鐘之一。我哋卒之嚟到 Grand Central 嘅 Christmas Market 啦，佢哋賣唔同種類嘅嘢，有啲賣手工品啦，有啲賣衫啦，款式間間都差唔多，好多人啊已經開始。有啲就賣本地設計，有啲就賣聖誕裝飾品啦，都好靚，好別緻，所有嘢都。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呢，就係一個地鐵站。我哋首先呢，望下樓上呢一個嘅天花嘅拱形嘅設計。其實呢，嗱，你見唔見到哥哥佢哋呢喺對面嘅？佢哋其實喺對面啦，佢哋呢就喺呢度講嘢。Suppose 咧，佢講嘅嘢呢，我哋係聽唔到嘅，但係呢，我哋而家喺呢一個位度呢，我哋就聽得好清楚啦。嗱，妹妹呢又講埋啲，妹妹講埋啲咁嘅嘢，嗱，係咪聽得好清楚佢哋講嘢？其實佢哋喺對面嘅，佢哋就係靠住呢一個天花嘅原理咧，將啲聲音咧喺嗰度咧咁樣傳播過嚟嘅。好啦，而家咧哥哥佢哋咧就喺呢度買一張呢一個嘅儲值飛啦，我哋買7日用嘅儲值飛就係呢個啦。
81街Museum站，你睇下佢哋嗰個裝飾咧，都有啲花石間。好啦，我哋而家咧嚟到呢一個叫做 Natural Museum。 American Museum of Natural History。係啦，咁目的係睇咩啊？我哋嚟呢度睇 Natural History。我哋咧呢度其實有呢個嘅恐龍啦，有其他嘅星球體添啦。嗱，不過咧今日唔知點解咧，可能係聖誕節假期啦，真係好多人。你睇沿路排到，同埋麻麻地嘅天氣，落雨啊，呢度好凍。Hello， 望下妹妹。我係導演。你係導演 ，OK。好啦，我哋而家仲要排緊隊啊，冇諗過咁多人啊，真係。我哋入到去再睇下有啲咩睇，再同大家匯報。我哋而家咧嚟到呢一個嘅 Times Square 啦，望下幾熱鬧而家呢度。不過咧落緊雨啊！我哋又影下哥哥先，少少啊！我俾啲你好唔好？好啊！M&M 嘅袋，究竟有冇人買嘅咧？我話係揾佢嗰啲 rapper 做。好啦，我哋今朝咧而家嘅行程一早，而家當地時間8點鐘，我哋而家去緊搭船去睇自由神像。
顧名思義 ，Ellis Island 係一個島。喺1892年至1924年之間 ，Ellis Island 係當時美國主要移民嘅檢查站。移民嘅人需要喺呢度接受嚴格嘅醫學同埋文件嘅檢查。任何健康問題，例如有傳染病啊，或者係冇經濟能力，都會導致被拒絕入境。通過檢查而成功入境嘅人，呢個島係一個 Islands of Hopes。不過對於拒絕入境嘅人嚟講，呢個島就係夢想破滅之地 ，Islands of Tears。又嚟到呢一個小攤檔擺賣一啲嘅紀念品，都算抵嘅，佢2蚊一個磁石。咁啲 keychain 就1蚊個，你睇下，都有好多種唔同種類。就哥哥揀咗呢幾款啦。哇！你睇下幾多人，摸下呢隻牛，你睇幾長龍。好啦，你喺隔離呢度就咪好多小販賣嘢啦。好多人食啊間鋪頭，所以我哋而家咧都特登要走一走翻入嚟，再睇下有啲乜嘢食。好啦，我哋頭先嗌嗰2個咧，一個烤肉，一個係仙人掌。原來最後個樣就係咁啦。好啦，木哥哥而家食緊個仙人掌味啊，覺得點咧？唔係仙人掌嚟嘅，係啫喱。嗱，我哋而家嚟到華爾街啦，你過嚟望下我哋身後面呢度有一棵好靚嘅聖誕樹啊，見唔見到啊？好高啊！好高嘅聖誕樹啊！
就嚟到呢度，你睇下啲樹掛咗好多黃色嘅燈飾，好閃靈靈啊！仲有掛咗喺棵聖誕樹度添。好啦，我哋而家嚟到之前其中一座 World Trade Center 嘅地方啦。咁經過911之後咧，咁呢個就係原址嘅911 Memorial。咁側邊咧，我哋亦都見到有好多唔同遇難者嘅名喺度。咁及後咧，就只係得翻一座嘅好高嘅 building。咁我哋見到今日亦都有好多直升機喺度盤旋。我哋冇入去個museum睇啦，咁我哋都見得到咧，佢保留翻咧 World Trade Center 起樓嗰陣時嘅嗰啲工字嗰啲。好啦，我哋嚟到世貿嘅其中為止一個地方咧，就係呢一棵咧係一棵叫做 Survival Tree， 即係話咩啊？喺世貿今次911裏面咧，呢棵樹咧係唯一一棵屹立不倒嘅樹，我哋真係要好好珍惜。咁同時間，媽媽亦都買咗個袋，做咗少少嘅捐款啦。好啦，我哋而家見到由 North Pole 隔離咧，就係911紀念911嘅紀念館啦。跟住再過嚟呢度咧，我哋咧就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佢係一個名設計師去設計嘅，佢就叫做 World Trade Center Oculus。咁其實 Oculus 呢個字咧就係拉丁文裡面嘅眼睛嘅意思嘅。喺建築學咧係指一個圓形咧或者眼睛球體開口嘅意思，就係話希望可以看到天空。透過咧其實你見到中間咧佢有一紮窗嘅，透過啲窗咧你就會見到咧好似好自由之塔嚟嘅。咁其實 Oculus 咧係紐約裏面咧最大交通樞紐中心嘅其中一部分啊。佢亦都係裏面咧，尤其是而家喺12月24號咧，佢都有一個室內嘅聖誕市集。我哋不如一齊去睇下。哥哥好為食啊！佢買咗杯gelato啊，有2個味，呢2個味好特別啊！其中一個味係蘋果批味啦，另外一個味係 gingerbread 味，好唔好味啊？好味到咧，成個鼻都係而家佢食到。
哋啲餐已經到咗啦。呢個係烏冬dumpling，烏冬係咪啊？牛肉烏冬dumpling，同埋一碗白飯。哥哥咧？而哥哥就係一碗白飯，rolls 啊，壽司 rolls，然後一個天婦羅嘅烏冬。我咧媽媽就係好好味味啊！好好味嘅三文魚啦。天婦羅蝦啦，餃子啦，豆有媽媽最中意嘅枝豆啦，同埋菜沙律嘅仲有一個啲醬汁。醬汁。 dumpling sauce 同埋一個我有個 ginger 飯團 dressing 我哋快啲開餐。我哋要食嘢啦，拜拜。拜拜。早晨啦，已經去到我哋今日嘅行程第3日啦。咁今日係12月25號，我哋而家咧晨早咧就嚟到呢一個嘅 New York Public Library。我哋已經知道一早咧呢個 library 咧今日係唔會開嘅，不過走嚟打下卡。隔離咧呢一隻獅子咧都其實幾出名嘅，不過個中嘅嘢我遲啲先再話俾你聽。都係嘛？我哋嚟到而家今日表姐介紹我哋食呢一間嘅 Best Bagel and Coffee。咁佢咧，佢有好多款唔同嘅 bagel 嘅，有好多真係好多。表姐話好好味。咁你其實而家見到咧，呢間鋪頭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啦，同埋真係好多人啊！你睇 Macy 出面咧，原來有啲好得意嘅，有得俾你打機咁啊 Macy 嘅 Window Display。好啦，我哋而家嚟到Hudson Yards嘅 Vassal 呢度咧，其實可以俾你行上去嘅，但我哋呢個實在太大風啦。好啦，我哋嚟到呢度就係 Radio City。佢呢度咧，其實咧係講緊咧。人哋特登飛嚟，尤其是 Christmas 咧，佢有一啲嘅舞台劇啦，佢叫 Rockets 嘅。咁咧，好多人咧都係特登飛到嚟聖誕節先至會有嘅呢一個嘅 show 睇嘅。咁而對面咧就係好有聖誕氣氛嘅 Marquee 啦。啲人都着到好隆重過嚟睇呢一個 Rockets 嘅。
呢個就係正面啦。你睇下而家幾多人？哇，係喎！呢個 BCD 豆腐煲好出名，但係好長龍。你睇下幾多人？去第二間食啦。太長龍啦！我哋而家去揾第二間食。哇！我哋而家嚟咗呢一間叫做韓國餐廳啊，都好多人啊，叫 Five Senses。你睇下幾多人食緊？我哋就喺 Korean Town 嗰度揾食啦，今日見唔見到？我哋而家排緊隊，呢個就係哥哥啦，我係表姐啦，阿妹咧，睇下幾多人？好啦，我哋嗌咗啲嘢食，食呢個燒牛啦。呢個有飯，哇！你一對呢個有海鮮餅，
到。食得好飽啊！哇！你張相好剪輯
家嚟咗呢一個嘅 Washington Memorial， 我哋一陣間呢就可以入去裏面睇下，可以升上去最高睇下呢一個嘅華盛頓市嘅周邊。今日天氣麻麻，落雨。Hello。天色陰暗，頭先落雹添啊！同埋好凍啊！而家我哋而家咧就開始等緊部 lift， 我哋就可以上去。咁咧大概咧都係500米嘅，如果冇記錯係個高度。呢度已經有個顯示器喺度 ，hello。咁我哋而家就等，佢好似1分鐘內就可以去得到噶啦。咁我哋又睇下地下嗰啲設計啦，地下啲 mosaic tile 咧都有美國嗰個 logo 喺度嘅，見唔見到？係啦。If you like a long hot summer breeze, dancing to an incredible beat, hanging with your friends, that's all that you need. If you love the way it makes you feel, hey, when you feel it, it makes you feel good. Can turn a bad day to the better, play another tune. It's gonna be alright, don't say never. Friends can change your mood. A little fun tonight lasts forever, will make you feel so good. If you like a long hot summer breeze, dancing to an incredible beat, hanging with your friends, that's all that you need. If you love the way it makes you feel, if you like to cruise around in the streets, lie by the pool at 90 degrees, going with your friends to catch a movie. If you love the way it makes you feel, put your hands up, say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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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Put your hands up, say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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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You know when you feel it, I need to get away. You wanna just go and make it better. Grab your phone and say, wanna have a good time all together. Friends can make your day, a little fun tonight lasts forever, will make you feel okay. If you like a long hot summer breeze, dancing to an incredible beat, hanging with your friends, that's all that you need. If you love the way it makes you feel, if you like to cruise around in the streets, lie by the pool at 90 degrees, going with your friends to catch a movie. If you love the way it makes you feel, yeah, come on, put your hands up, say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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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呢一個 model 咧，而家介紹緊咧喺雷電受到俾雷襲擊嗰陣時咧，點樣可以躲避得到？隔離呢度咧都有解釋過，我哋可以過嚟睇一睇。原來呢個塔啊，呢、個 monument 啊係555個 feet， 有1/8寸高。譬如真就係呢個三角先。好啦，呢個 model 咧就係講翻咧，我哋最尖嗰個尖端位嘅內部係乜嘢，係點嘅樣，點嘅情況。而家頭先咧，我哋咧就係入咗呢部 lift 啦。我哋就係上咗嚟呢度，你見到中間係啦，有啲窿窿嘅話咧，我哋就係頭先喺度睇。我哋就落咗一層啦，而家去到490尺，就係呢一個嘅 exhibition 嘅地方啦。而呢一個 Washington Monument 咧，最主要嘅咧都係用呢啲嘅 marble 去砌成。好啦，我哋嚟到呢個2次世界大戰紀念2次世界大戰嘅地方叫 World War II Memorial。咁每一條柱咧，佢都擺咗講緊係美國嘅州份喺度。前面呢一個咧就係林肯總統嘅紀念館啦。今日天氣麻麻地，而家落緊雨。而家咧，我哋嚟到林肯紀念堂呢度咧，就係紀念一位美國總統阿林肯啊。佢裏面咧，呢個博物館裏面咧有一個雕塑嘅，佢就係有個林肯好大嘅林肯像喺裏面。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係白宮嘅專賣白宮嘅手信店啦。呢啲係聖誕裝飾嚟嘅，我哋見得到。嗱，你睇下呢個幾多？嗱，例如有頂帽啦，哥哥戴帽嚇。跟住妹妹嗰邊啦，我要去睇下妹妹嗰邊，睇下咩好介紹先。哇！呢度有好多磁石，我哋見到美國總統啦嘅錢啦，好得意啊！呢個哇，今日好凍啊！我哋卒之咧真係好凍好凍，嚟到白宮啦！而家呢度就係白宮，好凍啊！都有人抗議啊！而家見到有人抗議喺白宮門口。
以前嘅 American。我哋一陣間入去睇下。佢又切咗個頭落。呢個以前嘅 DC7。呢度就係一個駕駛艙 DC7 入面，原來側邊咧就已經係擺咗好多儀器嘅。呢度咧就係愛嚟擺行李嘅行李架，跟住呢個咧就係其實一個駕駛艙啦。我哋一入到去裏面咧，呢啲我好肯定咧，都應該係頭等噶啦，頭等嘅座位啊，好大機會係。嗰陣時啲座位咧，仲要係好簡陋嘅啫，你睇下。上面就擺少少行李啦，跟住我哋就行到出嚟呢度啦。呢個咧就係以前嘅洗手間啦。